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報讀咗陰陽瑜伽呢個單元。咁喺呢個單元入邊咧，我哋會有好多體位法去做啦。而嗰啲體位法咧，其實有好多係要用個手咁樣推住嚟支撐我哋個人嘅重量㗎。咁奈何其實唔多人隻手嘅肌肉係受到咁高嘅訓練啦，咁所以喺課程之前咧，為大家準備咗握力球啦，同埋我希望你自己咧去準備一條橡筋，去幫助我哋去訓練手嘅肌肉。咁嗰個橡筋咧，其實就係幫助我哋去訓練手背嘅肌肉啦，而個握力球咧就幫助我哋訓練手掌嘅肌肉嘅。咁一陣落嚟嘅示範咧，你會見到我用一條好長嘅橡筋呢個，但係其實純粹係因為佢係黑色，我比較容易俾大家睇到。咁就建議你喺屋企揾橡筋嘅時候咧，揾翻一條普通啲、正常啲嘅黃色橡筋，咁樣你紮住嘅時候咧，用嗰個張力會比較適合㗎。咁首先咧，你將個橡筋咧箍住拇指同埋食指嘅位置啦。跟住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正常橡筋你要將後面鬆開少少嚇。咁跟住就喺前面啦，穿過喺個底，穿過跟住攞後面嗰條咁樣拉過嚟。拉過嚟之後咧，轉一個圈，套喺尾指之上。嚇，跟住咧喺個手指公個窿呢度咁樣由上而下篤落去。嚇，攞喺右手食指下面呢一條嚇，攞住佢通翻個啱啱頭先個窿嚇，之後咧你攞左手中指就攞埋左邊呢一條，咁就會成為一個五角星噶啦嚇。咁跟住咧就將尾指嗰邊個角落頭轉去中指，再順勢將其他嗰兩個角都套埋喺無名指同尾指之上嚇，咁你就會見到套晒手指啦。而家咧個張力係唔平均嘅，咁你就需要咁樣捋下佢平均翻嚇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個橡筋越擺得低咧，個張力越弱啦；擺得高咧，個張力就越強嚇。咁你就可以開始做練習噶啦。咁啊，建議大家咧喺呼氣嘅時候咁樣張開。停1秒度，吸氣放鬆，呼氣停1秒。嚇，如是者咁樣做10至12次，3組嘅。咁到左邊咯喎，咁就後面嗰條咧鬆開少少啦，跟住由前邊向下穿過，攞遠端。拉落嚟，轉個圈，套喺手指尾，去到手指公呢個位置，由上而下篤入去，攞食指下面嗰一條拉返去原本嗰個位，跟住咧用中指拉埋另外嗰一條就會變五角星啦。跟住將套喺尾指嗰個角落頭轉咗去中指，其他都套埋喺指尖上嚇，跟住捋翻平均，咁就可以開始練習㗎啦。咁跟住咧就去到握力球嘅練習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咋，咁你只需要擺個波喺個手嗰度啦，咁樣跟住揸住。每一個呼氣握實 ，hold 大約1秒，吸氣放鬆，呼氣。咁樣，亦都係希望你練習10至12下啦，每隻手3 set 咁樣。咁就建議大家咧，先從橡筋嘅練習開始啦，跟住去到握力球。咁每個練習咧做大約10至12下，total 每隻手3 set。咁你可以咧喺一啲平時做開其他事情嘅時間去做呢個練習㗎，譬如你睇緊電視啊，坐緊車返工啊，去緊廁所啊，呢啲都得嘅。咁就令到件事唔需要額外去揾多啲時間去做啦，咁就冇咁多負擔啦。咁希望咧你可以
喺個課程嚟之前可以成功訓練咗雙手嘅力量，讓雙手嘅力量可以 ready 去迎接我哋課程入邊所探討嘅內容。咁到時喺課程見啦，拜拜。